咁另一樣嘢咧，我都想講一講咧，就係講到咧，係當有人講閒話嘅時候，嗱聖經講到咧就係話馬太十八章，大家可以翻屋企慢慢讀，我哋而家唔讀嚇。佢話當有一個人得罪你嘅時候，點樣咧？係咪向其他人去講啊？聖經話乜嘢啊？趁著只有你同佢同你一齊嘅時候，指出佢嘅錯，就同佢講。咁而講嘅時候，亦都係有愛心説誠實話嘅。由佢唔聽嘅時候，你先帶一兩個弟兄。然後咧，佢再唔聽嘅時候，你先話俾教會聽。如果佢再唔聽教會嘅時候，就要判佢做外邦人。这個就係叫 excommunication， 就係話咧，佢唔能夠成為教會嘅一份子。嗱，有兩種做法嘅。我去到非洲咧，佢講俾我聽，有個叫 sinner's bench， 即係有啲人咧，佢仍然喺最終咧，佢喺後面有行位俾佢哋坐嘅。但係咧，佢哋就唔可以領聖餐，唔可以做其他嘢嘅。即係有一行位嗱，我呢度冇一個 sinner's bench 啊。哎，我哋會唔會第日有啊？一個佢哋嘅衡量啊，咁咧就即係話嗰啲人咧，佢唔係教會分子，不過俾佢喺度聽到，等佢得改變。咁呢個原則係非常緊要，因為聖經講到咧，呢個往來傳舌好緊要嘅，就係泄漏密事同埋傷害破壞，係可以造成教會好大嘅傷害。羅馬書十四章四節非常好嘅經文一齊讀啊！你是誰？竟論斷別人的仆人呢？他或站住或跌倒，自有他的主人在，而且他也必要站住，因为主能使他站住。就是说呢，我们见到人，我们劝他，但不是论断他，不是说啊，你有啊，即是你有什么大的问题，你不行的，你永远都不行的，你做不到的了。这种的心态呢，其实是破坏性的。那么就不是论断人，因为神也都他自有他的主人在，这个主人就是神啊，神在这里，他会使他站住，因为主能使他站住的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喺尤其教會啊，其實咩環境都係嘅，屋企啦、翻工啦，同埋喺教會都係一樣嘅。有人嘅地方就好容易有閒話。咁我講啲説話咩意思呢？如果有任何人同你講任何人嘅閒話，我哋應該點處理呢？我哋就話不如你試下去同呢個人講啦。如果佢話我唔得啊，我做唔到啊，咁你不如講俾牧師聽，等牧師去處理啦。就唔係話哦。我又話俾呢個聽，又話俾第二個聽，又話俾第二個聽，怪曬，全部我都知道曬，不過嗰人冇聽到。然後來佢透過別人聽到嘅時候咧，個傷害非常大。這個第一，即係嗰個對我本人嘅破壞。咁第二咧，對於教會嘅破壞喎，如果有人講啲負面嘅説話，關於教會或者關於牧者或者關於領袖侍奉嘅人員嘅任何嘅嘢嘅時候，佢應該係直接同嗰人講，唔係去私下講。當佢私下講嘅時候，這個唔係聖經嘅方式，亦都係會破壞教會嘅。所以當你知道有人咁做嘅時候，我希望你會鼓勵佢直接同佢講啦，或者鼓勵佢同牧師講啦。如果佢都唔肯嘅時候，咁你就自己祈禱啦，你就為呢件事祈禱啦。但係你知道佢仲繼續講咧，咁嘅情況你需要話俾牧者或者領袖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需要處理，因為如果有人繼續咁做嘅時候，係會破壞教會。我哋希望大家都有個心保護教會啊！點解咧？因為教會聖經都係講到，即係呢個我哋成全聖徒各盡其職，要建立基督嘅身體，建立咧係困難嘅，拆毀容唔容易咧？哥林多教會講到佢哋咧中間有紛爭啊，好快可以拆毀嘅，好拆毀就一夜之間一講一啲閒話，可以完全將一個群體或者將一個人咧佢嘅名聲咧係完全嘅拆毀，咁所以希望大家聽到呢咁嘅事情嘅時候咧，唔可以看為小事，但係用愛心説誠實話去揾一個處理嘅方法啊！因為咧係點解我講呢啲説話咧？因為係最近我哋聽到一啲咁嘅説話，咁我哋覺得咧聽到嘅人佢又唔識得處理，又受影響，跟住又傳開，咁咧就即係影響都幾大下嘅。咁我希望大家都為呢啲事禱告。去保守，即係以後你去到邊個環境都一樣嘅，就算家庭都一樣，幾個仔你成日都講父母唔好嘅，即係呢個唔係一個好嘅方法，因為令到父母覺得受傷害嘅。無論喺邊度，公司都係一樣，有人講閒話，我哋唔好參與。有啲人我哋唔能夠勸導，因為佢唔肯聽我哋説話，但係我哋就起碼唔好參與裡面。我哋為呢件事祈禱，求主幫助我哋。